有冇搞錯啊？掂到落張菜單都唔識麼？康哥，我唔識啊。咁你咧？我都唔識啊，你都冇教我。唉，咁簡單，一睇就識啦。仲使教嘅嗎？仲學人哋做暑期工，翻讀多2年書添啦。包，過嚟搞埋張單佢。哦，做劇度做咩啫？去做嘢啦，唔使再埋。哦，大雲哥，你揾我啊？係啊，佢話咩事啊，大雲哥？係咁嘅，你幫我將呢沓單嘅支出、收入同毛利計下。大雲哥，咁多單，我點識搞啊？我又未做過。咁簡單你都唔識嗎？咁我未做過嘛，未做過唔代表你唔使做㗎，點解你唔學咧？都冇人教我。咁簡單嘅事仲使教嗎？大雲哥，你識嘅係簡單啦，問題我唔識咧。咩都唔識，出嚟打咩工嗎？大雲哥，你係咪對我有咩意見麼？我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啫，你覺得唔舒服啊？梗係唔舒服啦，我覺得自己好委屈咯。我唔識，我可以學，但我希望你可以體諒我，更希望你可以俾時間我學習。啊，做人咧要將心比心，我用你對人哋嘅態度嚟對你，你都頂唔順嘅，更何況兩個剛啱出嚟做暑期工嘅僆仔咧。大雲哥，我體會到啦，我知道我咁做係唔啱。細節咧就見人品嘅，人哋話睇一個人嘅人品，要睇佢對弱者嘅態度，係親和咧還是欺負？做事先做人，做人就要先立德。知道啦，大雲哥。人哋出嚟做暑期工都係學習工作，為將來出社會做準備。唔識嘅你要教，但係教都未教就責備人哋嘅就係你嘅錯。邊個出嚟做嘢都有個學習過程㗎啦，包括你都係一樣㗎，你都係從呢個過程走過嚟嘅。記住，凡事留一線，以後好相見，或者以後人哋比你更優秀咧，莫欺少年窮啊！明白。咁你翻出去做嘢先啦。好嘅，大鵬哥。阿寶、阿東，康哥，得啦，冇咪住啦，過嚟啊，教你就得。咁行啦。